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各位嘉賓、各位聽眾，牛王會客室。好啦，牛王會客室咁啊，電話旁邊咧，亦都請咗位朋友就係聯邦政府註冊信託。哇，晶姐，嗱，恭喜發財，祝你心想事成，萬事勝意。但係我絕對唔會祝你咧生意興隆嘅，因為唔係太方便。我祝你兩位同埋咁多聽眾全部新年快樂，萬事如意。唉，多謝。嗱，阿黃咧就因為要撲水嘅關係，咁所以走咗轉旅行。係咩？原來係咁嘅。係啊，翻嚟嗰陣咧應該好富有噶啦，咁所以唔使揾晶姐住。係啊。咁而家就換嚟阿杜喺直播室嚇。好啦，咁就阿晶姐又有嘢要問你啦。咁咧。佢話嗱，我唔知啊，我就通常都係其中之一嘅啦。好多人咧係不知不覺咧欠落咗好多錢，自己都唔知喎。有咩原因可以造成咁樣嘅咧？我知有時咧我碌卡嘅時候，哇呢樣平嗰樣平，買到張單嚟嘅時候咧，我先哇乜都使咗咁多嘅咁樣。係，但係如果信用卡準時還，咁應該都冇欠錢啦。你還到就係有時唔係還到噶嘛，幾廿張卡咁樣，你張張都使突咗咁樣點？幾廿張卡還到月前嗰啲，中間嗰啲有 trouble， 月尾嗰啲仲難啲。係。還咗個頭，跟住你再碌，咁又係碌翻又咁多錢，再碌大咗時候，你還都還，仲有利息喎，老細。淨係滾來滾去就係一路跟住繼續使，跟住繼續搭息同埋搭 penalty 乜都好啦。不過我諗係好多人都係咁嘅情形嘅，因為唔覺啊，信用卡好方便，要使乜嘢就拎出嚟，咁跟住滾下滾下，開始又覺得好似吃力下咁，但係好似有搣到個 payment 喎，所以好多人嚟見我之前咧都拖咗好耐啊。咁係咪咧都好似以前啲人咧，成日叫到老公你唔好滾咁多啦咁樣啊？哇，原來係有咁樣嘅心思嘅背後。老婆唔好成日滾啦，點還啊？啲利息係咁滾咁啊？係咪咁嘅意思？原來係咁。咪純粹問下啫，唔好滾咁多嘛。係咯。忽然之間答到咧就開始瞓唔着啦，有啲擔心，跟住點樣轉彎啊嘛？咁就聽到你個節目就不如聽過嗰個胡雪晶，問下諮詢下啦，咁係咪咁啊？其實咧，晶姐，我想問，咁當然知啦，你碌信用卡，你買嘢嘅時候咧，好似唔使即時俾錢嘅感覺，好似好方便。係啦，唔入肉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到真係嚟咗張單嘅時候，哎呀，使乜驚啫？佢可以最低嘅還款噶嘛，你爭1萬，喂，還200我得，我每個月啱啱就剩咗200蚊我哋還嘅，咁其實冇所謂噶，咁你咪還200咯，咁咪長命債長命還，啱唔啱咧？呢條數？最弊16,000蚊信用卡都要275年嚟還咧，邊有咁長命啊？4代喎，好似係4代，咁生多2個先得嘅。我睇張單都知㗎，前邊張單個 first page 係講俾你聽，你 make minimum payment 要幾耐㗎，即係睇到你驚人㗎。係。咁點算咧？如果真係，不過你冇留意啫嘛，係啦。咁係咪應該問啲親朋戚友借錢去還咗出條街數先啊？我諗嗰度困難啲，好多朋友親戚朋友都有，晶姐嗰個笑好耐人尋味啊！咁即係話唔得咯。跟住借咗之後又要還，大家都要見面嘅，新年又要食下飯啊，咩節日又要見，所以變咗親戚朋友咧，第一佢自己都有好自己家有自己嘅困難，跟住借咗之後點對佢哋啊？成日都見下嘅，咁佢緊嗰時候問你攞翻啲錢又點算咧？避開佢咯，唔聽佢電話咯。先加 cut 咗個電話佢，慳翻好多。我而家要好小心喎，對住對面呢個人。唔係我問，我盡量諗多啲唔同嘅方法，希望可以解決到啫。咁到頭來都係唔掂㗎啦，條數都係要揾你啊，晶姐係咪？因為好多時呢家特別有新趨向，我啱先見到啊，好多人開始咧年紀都大啊，60啊60幾都有 student loan 㗎喎。有冇聽過啊？係啊，佢係再讀書定係點啊？嗰啲先有咩？係啊，佢哋真係咧，即係點解嗰個 student 啲錢唔使係個 grant 唔使還噶嘛？忽然之間呢6個月趨向見到好多啲老人家有 student loan 喎。點嚟㗎？幾萬蚊喎？點解咧？借過即係佢讀 cooking 啦，我唔知讀乜嘢啦，咁有啲嘢讀下，咁政府批咗俾佢咯。咁跟住搭咗好多年，見我嗰時候。有信用卡有銀行嘅債務，忽然間有個student loan喺度。佢唔知嘅，原來真係。
佢都知㗎，佢係佢借翻嚟嘅。哦，佢博政府唔知，唔知邊個唔知啦，總唔知喺債務度，我覺得好 Q 嘅喎，有啲咁㗎。咁側博唔多國唔還都 OK 啊呢啲。咁睇下佢捐窿幾多年咯。嗯。7年入邊，7年之內就清唔到嘅，過咗7年就清到。哦。咦，咁啊，晶姐啊，好得意啊。係。仲有啲咩見到啊你？呢排就多啲好成日都有流花啦。跟住一係俾人呃啦。哇！跟住賭錢嗰啲係正常啦，成日都有噶啦。係咪？所以變咗不過呢家講真，嗰個市面出邊咧都係好 turbulent， 即係話日日都上上落落，今日又打仗，聽日有呢樣，所以變咗嗰個市面咧都好唔 stable 啊。咁嗰個揾錢嘅話咧，都係差啲。其實真嘅，因為咧，其實本身即係都唔係咁好景啊，再加咁動盪咧，大家真係使錢都比較謹慎咗嘅。咁你有啲人咧，或者你又落下雪啊，咁又要揾錢嗰啲又冇得揾，今晚又冇得 Uber 揸，咁餐館又 slow down 咗，乜嘢總之加埋晒咧，都係困難出邊個市面。係啊，因為好多工種咧，佢就係靠嗰啲日要開工啊，咁樣先咩？咁突然間落大雪啊，街道冇乜人嘅時候，咁可能唔需要開工咁樣，係受到。因為個個又冇 saving。個個都係 paycheck 就 paycheck 嘅，最緊要係嗰個係最難。咁加拿大係好難儲錢嘅，晶姐，即係呢個時間。係啊，最後係啊，我覺得你揾咩銀碼，你年遞增都好啦，你揾多咗你又使多咗喎，硬係到頭來係咯，好奇怪。好 agree， 出邊啲嘢又貴咗樣，所以個個都同我講話出邊啲嘢你唔知貴幾多啊，乜嘢都貴咗嘛。咁應該點咧？個個都知嘅。如果萬一真係爭咗咁多卡數嘅時候咧，我應該點樣嗱？正統嘅方法，或者正確嘅方法應該點做先？打到我哋個電話穿咗爛咗啦，接都接唔到。你直多幾個熱線喺度啦。我哋個熱線真係呢個 hot 度真係爆晒啦。OK，咁係應該都係要揾你，咁跟住因應咧大家個即係一定要揾翻法律上嘅辦法啫嘛，你係揾翻個 legal 嘅辦法嚟清㗎。如果唔係，你又去問家人、問親戚借啊，又係。唔得啦！就好多人話借到都冇得借咯，根本都係啊！借到佢要問翻你借翻轉頭噶啦，已經係啊！形成一個內循環嗱，一句到尾，債咧你唔會話突然間我今晚瞓覺，聽日瞓醒之後咧就冇晒嘅。既成事實就要面對現實，唔好逃避，你係走唔甩嘅。OK，咁所以咧即係不如咧挺起胸膛。打個電話，如果打得通嘅話，就打俾阿晶姐。入票係啦，你要挺起胸膛。係啦，咁啊，跟住咧同晶姐講下你嘅情況，咁晶姐就會因應你嘅情況咧，就解釋俾你聽。嗱，你而家面前咧得3條路嘅啫 ，A、B、C。咁咧，我就 suggest 你行呢一條咧就比較好啲㗎。喂，唔得喎，咁你冇啦，得翻2條就係 B 或者 C 咁樣。咁到時咧就因應有講咯，係啦，又係傾偈咯，即係講起之後咧咁就得啦。嗱，你自己翻去慢慢考慮一下啦，咁樣。但係好多人就有個疑問，call 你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收費好貴？冇收費，我哋傾偈冇收費嘅。聽到未啊？傾偈冇收費。諮詢傾下偈收費啦。咁跟住咧，有時我都話我好 respect 你哋㗎。如果你個聽眾係聽到 A、B、C 都想揀 D，就話我等下先啦。咁你咪等下先咯。下次需要嗰時候再翻轉頭再同我哋聯絡過咯，係啊，因為好多人都話個 timing 唔同噶嘛。係，其實 A、B、C 都唔係咁好噶啦，我都唔知想點，咁都要諗清楚㗎。揀 D 啊嘛，先唔啱聽㗎啦。係啊，我都係等下咯。咁咪 OK，我咪話我 respect 你，你咪等下咯。係啊，越等越大個債務啫嘛。幫你分析下都好重要嘅。講真啦，即係邊個方案你都唔啱聽㗎啦，只不過你只係揀咗一個最啱你嘅去做嘅啫。係啊，你講得好 fair 牛，係，因為你去到呢度咧，乜嘢都要俾錢解決㗎啦。我成日話你 broken， 你整爛啲嘢係咪要俾錢？你跌咗個 cell phone 啊，跌咗個 iPhone，你都俾錢買過㗎啫嘛。乜嘢都要咪債可以唔還住，電話一定要買咗先咯。佢好心態啫。咦？咁會唔會又簽多咗張單咧？有唔自在，冇唔爭在。OK， 嗱，真係講真啊，大家呢個認真嘅問題。總之你啲債唔會因為你瞓醒覺而冇晒嘅，不如咧面對現實啦嚇。好啦，阿晶姐，如果真係咧有需要揾你嘅話咧，應該點樣去揾到你？可唔可以揾個易啲打通嘅電話咧嚇？我哋將民意線一條嘅啫，416-496-3503，416-496-3503。好，呢個網站入嚟啦都得㗎。OK， 唔該晒晶姐。好啦，各位朋友。好嘅，拜拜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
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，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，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